個片咧就講 Clause 35 Determination by Employer。Determination by Employer 喺全個條款嘅意思咧就係發包方終止僱用呢個承包方。Employer 呢個咧用咗發包方，我哋香港都習慣用呢個業主。其實業主對應嘅英文咧，如果啱啲應該 owner。咁但係而家個英文 employer 咧，咁大陸用咧就係發包方啦，反而係比較恰當啲。OK， 咁我哋用平時講係都係做習慣講業主啦，但係應該係發包方係啱啲嘅。咁而家我講咧，可能兩個字都撈住用噶啦。好啦，咁 determination 係咩咧？就終止咩咧？就佢想有時咧有啲合同會寫 termination of contract 嘅 termination of contract 即係終止合同。咁點解佢唔用 termination of contract？ 其實可以用嘅，不過想咧就講明咧，想表達就話咧，我就個合同嘅內容咧，啲有關條款仲有啲剩餘，即係假設啦終止咗之後咧，有啲合同裏邊嘅剩餘嘅規定咧，仲仍有效嘅喎啊。咁所以咧，佢想講咧就你又唔使做嘢住啦啊！但係咧合同條款剩餘部分仍然有效嘅。咁所以想就分辨咗兩個 termination 咧，就個 determination 係代表嗰個 employment， 即係個僱用嘅終止。咁當然有啲其他合同咧，contract 就唔係咁寫，就係 termination of the contract。但係實質嘅裏邊嘅內容都係同呢個 determination employment 一樣嘅啫啊！所以咧。termination 有 determination 都係視乎咧整個條文佢最後結果個後果係乜嘢。如果後果一樣嘅咧，呢兩個字就當係一樣意思咯。如果個後果係唔同嘅，咁就當然有唔同嘅，呢兩個字就唔同意思啦。咁但係通常咧，無論 termination of the contract 又好 determination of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 又好咧，都係唔係話 terminate 咗之後咧完全就冇嘢嘅。仍係咧有啲條款仍然生效，要收尾嘅啊，要埋嗰個結局嘅咁樣。咁所以注意咧就係用詞有少少唔同啊，但係可能意思一樣啦。睇實質嘅內容。好啦，第一個35.1(1) 咧就 default by contractor。default 咧我呢個譯做過失，咁亦都有啲人咧譯做咧係呢個違約。咁但係違約有時用 breach of contract 啊 breach of contract BREACH 咁就係違約。咁我哋如果有時用 breach 啊 default 咁點樣分咧？所以我呢個就係 breach 咧就用譯做違約啦， default 咧譯做過失即係有啲冇做到啦啊，冇跟合同做嘢啦咁樣。咁過失我覺得係一個恰當嘅譯名嚟嘅。default by contract 先講咗 contract 就有個過失先啊。如果我想炒個 contractor 有咧，簡單講炒個有啦，咁就有兩部曲嘅。一咧就先有呢個通知佢有過失，之後咧先至可以整出炒有嘅一個信件嘅，係分兩部曲嘅。咁通知個過失呢樣嘢咧就由則師通知嘅，炒有嗰個咧就要業主發包方通知嘅。咁分兩部曲。咁而家先講第一部曲先啦。The contractor may give a notice of default to the contractor。可以出一個 notice of default 俾個 contractor 話幾時出啦 ？Before substantial completion of the works of the whole of the works， 喺成個工程完整個工程完之前出。咁完咗之後出唔出？完咗之後就唔出得噶咯。咁如果佢個 defects 又 make good 又唔好嘅，有冇得炒咧？咁其實呢度咧就冇一個條款咧，就話咧 defects making good 嗰個 period 即係 DLP 啦，唔好做得唔好炒咗。咁不過又咁講嘅，如果 defects liability period 佢做得唔好，你都唔需要炒魷啦。你用一個揾另外即係冇恰當時間裏邊做 make good defects 嘅，你咪揾個第二個做咯，唔需要完全炒佢魷嘅。所以咧呢個合同咧就冇特別講咧。substantial completion 之後有炒有呢個措施嘅，純粹講 substantial completion 之前係成個工程唔係局部完工之前唔係即係局部完工之後，但係成個工程未完咧，你都係炒佢有嘅，因為佢仲係做緊嘢啊嘛。
唔係純粹做 defense 啊。好啦，咁喺成個完工之前，佢有 if the contract defaults by 原來咧佢個 contract 有餘下嘅過失，咁樣咧你就可以即時咧就出個通知，哇佢有過失啦。咁乜嘢過失有 A、B、C、D、E 5大類啦。第一類 A 就 completely or substantially suspending the carrying out of the works without good cause， 即係冇一個充分嘅合理嘅理由或者好嘅理由咧，喺個施工過程之中完全地或者咧係大規模地停咗佢嘅工作即係全部停咗咯，或者係差唔多停晒，得少碼3-2個人做緊嘢嗰啲咯。理論上100個人得少碼3-2個人做嘅，揼下嘅，咁你就可以咧出呢個咧 notice of default 或者我哋叫警告信啦警告信。咁如果要叫警告信都比較簡易啲嘅 notice of default， 即係有過失嘅通知。咁我而家使用警告信呢個講法啦，易啲。B 咧就係 not proceeding regularly and diligently with works。咁記住咧 ，proceeding with 咧係一個一拼嘅用詞嚟嘅，永遠都係有呢個 proceeding with 就唔好漏咗 with 字。咁 proceeding with 嘅意思就係你持續去做嘢啦，咁但係你持續都你要點啊？要 regularly and diligently， 要恆常地做嘢嘅。咁我呢度咧就見到有規律及勤奮地and diligently 勤奮地做嘢咁即係你唔好懶散即係做下停下做下停下持續，即係咁就唔算係 regularly and diligently 啦。咁有機會又被通知㗎咯，警告㗎咯。好啦 ，C 就係咩咧 ？Not complying with the instruction from the architect under clause 8.3 for the replacement, repair and reconstruction of materials, goods or work not in accordance with the contract resulting in the works being materially affected。咁你要講咩咧？就話假設嗰個 contractor 嘅 materials and goods 物料 or work 個工作咧唔按合同規定 ，not in accordance with the contract， 唔合同規定之餘嚴重地唔係簡單即係小錯誤啦，係一個好嚴重嘅錯誤 ，material affect 嗰個 works 即係咧。係實質地影響到個工程嘅整體嘅話咧，咁個則師咧就當然要求你咧就係有 replacement repair 或者 reconstruction。replacement 咧就係更換啦，可能嗰啲材料物料更換啦，或者修補啦，或者甚至咧重做過啦咁佢覺得你呢啲咁嘅所謂做得唔好嘅嘢，要求你做呢個 replacement, repair and reconstruction， 你都唔做嘅，因為按照 clause 8.3咧，佢可以出 instruction 要做呢啲嘢嘅，但係你冇做到，而冇做得嚟咧，呢個咧係影響到呢個工程有實質性影響嘅，唔係小輕微影響嘅，咁咧就可以發出一個警告啦。好 D 啦 ，D 係咩咧？就咧你冇按照 clause 19.1嘅即係遵從19.1規定咁點即係話違反19.1嘅規定啦。19.1關於咩咧？就係呢個轉讓。咁clause 19.1就話明咧，你唔可以將成個合同轉讓俾人。咩叫轉讓咧？就係你其實接咗單執咗，你成個俾人哋做，就收自己袋一筆錢就算數啦。之後乜都唔使管啦，你就純粹收錢嘅啫。助手教授人哋做嘢唔係錢喎，錢就人哋收啦，你就收個佣啦。不過咧，成單 job 俾人哋做呢個就係 assignment， 唔係你做咧，呢個就係唔容許嘅，咁可以即炒。第二個 E，not complying with clause 19.2 by subletting the whole or substantially the whole of the works to the same person。呢度咧就話咧 clause 19.1要講明咧，你唔可以將成個工程全部或者差唔多全部咧判咗俾同一個人做，第二個人做即係差唔多俾晒成單，即係你又賴住話我唔係㗎 assign 咗喎，因為 assign 咗之後我即係我唔係 assign 咗俾人哋，即係我轉讓俾人哋，我轉埋名啦，即係 assignment 有個意義
就係有轉埋尾俾人嘅嚇，唔得。但我又唔係轉埋尾俾人，我有分包俾人啫嘛。咁如果你差唔多全盤分包咧，咁都唔得嘅。剩低少少冇分包俾人都係唔得。咁如果遇咗呢情況，又係會有炒魷，不過都先跟呢條款有警告先啦，警告改善啦。好啦，咁呢個 A、B、C、D 有5大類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出呢個警告通知嘅。個警告通知之後點咧？未之後佢幾個通知要自己有啲咩內容咧？ The notice of default shall specify the default 呢個警告信啦，或者呢個過失通知咧，要講明佢有咩過失。然之後咧，同時要講明 and state that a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may be served if the default continues for a further 14 days after receipt of the notice of default。咁都要講明咧，如果 if the default 如果所指明嘅過失喺收到呢個 notice of default 之後14天之內仍然持續嘅話，咁就會有機會出封炒魷通知書啦。有封終止你僱用嘅通知書。咁即係話佢個 default 咧，即係呢個 notice of default 要警告佢嗱，你要改善啦。如果你改善14天之後你還不改善，仲係持續嘅話咧，就有機會出封信炒你㗎啦。咁即係有兩件嘢，一講個 default 係乜嘢，第二咧有警告後果係乜嘢。咁咧呢度咧要講清楚就係呢個 notice default 就係一件事啦。跟住落嚟咧 notice determination 係兩樣嘢嚟嘅。notice determination 係正式炒咗封信咯，個通知啦。The employer may 即係唔一定要嘅，就 may give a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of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or。咁咧跟住咧就可以有啲情況之下就可以出呢個炒信咯。有咩情況咧？有幾條件要滿足嘅。第一 A The contractor continues the default for 14 days after receipt of the notice given under clause 35.1(1) 即係同呢個呼應啦。你14天收到出到嗰個 notice of default 之後，收到之後14天仍然持續冇改善嘅話咧，咁我就可以有資格炒你。不過未咁快。佢要 continue default 之後要加一句咧，就話 The architect certifies this during the continuation of default， 即係話咧，佢14天持續14天冇改善啦，第15天都冇，即係超過14天啦，而喺仍然繼續有呢個過失，有呢個錯失呢個時間如果停咗咧，你又冇出要一個佢翻嚟，即係要喺呢樣繼續咧有呢個錯失個時間之內咧，即使要出張 certificate 話佢持續過失。記住咧，呢個過失咧或者錯失過失呢個過失咧一定要喺14天之後持續，而即使出張 cert 所以咧有兩個動作，一個 contractor 咧過失超過14天，跟住咧佢喺呢個過失持續嘅時間之內咧，即使出個 certificate 證明佢係持續，咁咧先到第三個 C。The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is given to the contractor within 14 days of the issue of the architect certificate under clause 35.1(3)(b)，即係話咧跟手，即使將 cert 之後咧，呢個 employer 要喺14天之內出嗰張炒魷信啦。咁就咧叫做做咗呢個通知出呢個警告信就通知炒魷個動作先叫做到完。咁所以呢個關鍵要睇下咧，就趁呢啲講啦，就話咧佢持續冇改善超過14天，而咧喺佢延續嗰14天仲有呢個冇改善個期間，即使出咗信話佢冇改善。咁樣咧，即使出之後14天咧，就業主咧就可以出張
出個炒口信啦。當然佢14天再唔出炒口信就點咧？就下回分解。但係咧呢度咧就係一定要14天之內出封炒口信先算數嚇，遲咗就冇得按照呢個炒口信咧，即係你冇出，遲咗出就唔算數㗎啦嚇。好啦，咁如果你真係按時喺14天出到個點咧？The determination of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or under 呢個 clause shall take effect on the date of receipt of the notice of determination。咁樣咧，呢個炒口信出咗之後，對方個 contractor 收到嗰日就係生效啦，收到啊，唔係你發出嚟收到嘅，即係所以你哋咧要有個方法，真係將嗰件通知信咧要交達送達對方。咁樣就叫炒成功啦，咪即係炒有生效啦。咁有冇爭議就另一回事啦。好啦，咁呢度做咩完咗落去都1到即係括號1到括號4就係做咗程序先，就係尋日啦就講先有個警告啦。14天之內就要改善啦。首先冇改善嘅之後再持續嘅話咧，喺持續期間即使出個 certificate 話佢冇改善。咁樣咧，之後嗰個發包方咧就喺跟住嚟個14天咧出個炒口通知咧，呢個咧就按照合同規定咧就叫佢可以即時生效㗎啦。佢對方收到嗰張炒口通知嘅話，咁如果我又冇出嗰張稅，你哋炒唔炒得就唔炒得啦。咁如果出張稅咧，我係超過14天之後。炒唔炒得咧？咁就唔可以根據呢張稅炒㗎咯噃。咁之後仲有冇機會炒？咁之後仲有，不過要再做多即係重新做過晒動作嘅。咁點啊？就呢度講啦。Where the contractor ends default，即係話咧個 contractor 如果譬如喺14天之內停咗 default 咯，停咗又或者咧超過14天之後。你個業主有冇or the employer does not give a notice of determination。咁好啦，14天之後佢延續咗，即使冇 cert 咁又唔得啦。但係好啦，即使 cert 之後你又冇精喺14天就係出個炒口信啦，咁即係好似冇晒啦。咁但係呢度跟住咧 ，the employer may still determine the employment of the contractor，仲可以喎，即係之前咧佢曾經停咗冇繼續曳落去啦。或者呢個 employer 亦都冇出到炒口通知書啦，咁但係佢仍然可以炒，但係有啲條款有咩條款咧？睇睇 the contract continues to default or resumes it at any time。佢可能曾經停咗，不過佢 resume 佢繼續又再嚟過啦，又再嚟過咯喎，咁或者你咧佢不嬲都冇停止過，不過你又冇按照即使出咗張 cert，你個 employer 冇跟手出張 notice 過咗期咧，咁但係佢個 contract 又繼續曳落去喎，咁咧你又可以試即係又行使翻呢個權利嘅噃，不過當然又唔係咁簡單嘅，就有一樣有則師嗰個做法嘅，就係要求做則師做嘅就係一樣同上一樣啦。The act certifies this during the continuation or resumption of default。即係話咧，佢曾經改善過停過，冇再有嗰個過失啦。不過佢又再嚟過咯喎，又或者佢咧即係又再嚟過啦，或者不嬲佢都冇改善過。咁但係你之前冇炒佢嘅，而家咧但係過晒期啦，你當時冇適當時間炒佢嘅。咁咧，但係如果即使重出嗰張 cert，再喺嗰個延續嘅期間或者咧。曾經停過，不過又再翻發嗰個時間咧，你出到又再出到張 cert 嘅話咧，咁就又可以嚟嘅咯，就點咧 ？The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is given to the contractor， 一樣同上一樣。第三部曲，一就 contractor 有 default 繼續 default 啦。第二，即使喺嗰段期間之內咧就 certify 啦。嗱，呢度你會見到冇講14天㗎啦，呢度之前有14天啦，係咪？呢度咧唔使14天㗎啦，只要佢 continue default 而能夠即使喺呢段時間出到咧，唔使俾即係唔需要俾一個所謂 notice of default
喂，你又嚟又冇㗎啦。你總之咧，你以前衰過，你又再犯重犯嗰陣時咧，唔使再 notice 咗，但係要即時要 certify 你又重犯，咁咧嗰個 employer 咧就可以出個炒嘅通知書啦。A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is given to the contractor within a reasonable time after the issue of the certificate under 啱啱呢個 B 呢度。咦？好似同上邊一樣咯喎，三部曲啦，又係有 default 就冇咗一個唔需要 notice of default，但係咧佢要持個 default 啦。喺呢段時間，即使話佢真係的確有持續啦，咁你就炒佢啦，出個炒通知。不過咧呢度就冇14天，好似上邊咁冇14天呢個規限合理時間。咁咩叫合理時間咧？其實咧雖然你都冇寫到14天啫，咁但係咧我相信咧呢14都係一個參考日子嚟嘅，你都唔可以同呢14天偏差太遠。咁其實你應該都喺14天之內咧，你就好做啲動作啦。如果唔係佢又停咗，唔係即係停止咗曳啦，又好似好翻咁樣，人哋好翻嗰陣時，你又再炒佢，又好似又唔係好合理地炒人㗎咯喎。所以咧應該就係盡快咧。既然有呢個即時出張 cert 證明咧，咁呢個 employer 就好果斷地炒㗎啦。咁如果你係咁樣係咁猶豫不決嘅話咧，咁 contract 又好一時又好啲，一時曳啲咧，就好似永遠炒唔到人㗎啦。咁呢個要注意下。咁最後6個咧其實係同咧4一樣啫。The determination of the employment of contract under 就呢個3啦，呢度 under 估到5啦。shall take effect on the date of receipt of the notice of determination 一樣啦。對方收到呢個炒魷通知書嗰日咧就即時生效啦，一樣。咁總結嚟講咧就係話咧，我哋想炒個 contractor 咧要佢有5大類嘅做得唔好嘅地方，就係呢個過失嘅情況出現咗。咁咧出現咗咧，先第一次出現咧就要有個 notice of default 要即時代佢出嘅。當然係有員工支持出啦，如果員工之後就冇呢個機制啦。咁出咗 notice of default 之後咧，咁就notice of default 要有啲寫清楚係咩問題啦，有咩過失啦，同埋要聲稱咧，如果你唔改善，10天唔改善就要炒你噶咯喎。好啦，咁係咪真係可以炒咧？都有個程序嘅，就話咧的確咧超過10天都冇改善，而喺冇改善嘅期間，即使話佢衰台車冇改善，咁而佢將張證明佢啦，證明咗之後，你14天之後咧就出你個炒魷信，咁炒咧對方首先炒出街，對方收到之後就生效。好啦，假設咧你個 contract 曾經又好似乖過或者咧你冇按時咧出到呢個炒魷信咧，咁你仍然有機會炒。不過頭先所講情況大致上都要重複嘅，除咗你唔需要再重新出嗰個新 notice of default，但係咧佢仍然要持續地或者翻發地去有過失咧，咁都係要即時出張 cert，咁你就可以咧再次有炒魷嘅權利啦。好啦，咁炒魷咧就係呢個講呢啲咁嘅呢啲咁樣嘅情況啦。咁就 contractor 睇緊呢個雖然咧就話咧你可以呢個業主發包方咧就可以出咗呢個炒魷信咧就生效啦。咁但係個 contract 係咪咁信聽話同意你係恰當炒我咧？咁佢可以話咧，我唔同意你話我錯失嗰啲嘢、過失嗰啲係講啱喎，你炒我咧係唔啱呢個條款喎。咁但係咧，我要接受你炒魷。不過咧，我認為咧，你係一個錯誤地炒我嘅。我而家反過來咧，就係話咧，係你咧呢個業主發包方咧係錯誤地炒我，wrongful determination。wrongful determination。咁但係我話咁咧，你個業主就有個 breach of contract 你錯誤炒魷啊嘛，我接受。不過咧，接受到嚟係因為你基於你個 breach of contract 咧，我接受，我大家唔繼續做落去啦。不過咧個賠償咧你要賠俾我。咁當然呢啲字咧就唔喺呢個 contract 講嘅，喺個 law 裏邊講嘅，即係 common law 咧就係有咁嘅機制。你
對方炒我魷咩？我唔同意你炒我魷啊！你係錯誤地炒我魷 wrongful determination 啦啊！呢個 wrongful determination 足以構成一個 amount to 咧一個 repudiation of contract，即係你毀約係你毀約啊！你炒我係炒錯咗，你毀約，我接受你毀約，不過你要賠償俾我。咁咧通常 contract 咧都會被人炒嗰陣時都會出呢啲招數咧，保護翻自己先啊。咁之後咧再判斷是否炒得啱定炒得有用效解決啦。如果佢唔保護自己啊，佢又唔話接受炒魷，咁啊唔使冇話你接受魷啦，你冇反對嘅話，呢個自動波噶啦嘛。所以一定要反對，但係反對得嚟咧，我都唔繼續做啦。咁所以反對咧，我接受你炒魷，不過係你錯誤地嘅，我要告翻你轉頭嘅，要咁樣保護自己嘅，一般就係咁樣做法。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呢個金堂啦，咁樣 OK。